世界是多向度发展的，世界历史更不是单线式前进的。中国不能全盘照搬外国的政治制度和发展模式，否则的话，不仅会水土不服，而且会带来灾难性后果。2000多年前，中国人就认识到了这个道理：橘生淮南则为橘，生于淮北则为枳。业途相似，其實味不同，所以然者何？水土異也。佢講到一個國家嘅制度，必須考慮自己嘅歷史同現實理論同實踐，形式同內容有機統一，要堅持從國情出發，唔能夠突然搬離一座政治制度上嘅飛來風。骨生淮南則為骨，生於淮北則為枳。意思即是話金嘅骨橙係甜嘅，佢嘅土壤啱咧，佢就係骨。如果佢生喺淮北一個唔同地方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只可以造成苦澀嘅果子。所以盲目咁樣依從別國嘅選舉辦法，會將我哋嘅前途命運喪送掉嘅。環顧其他地方，盲目追求民主嘅顏色革命，俾人民帶嚟嘅係戰爭災難。我希望佢哋能夠務實咁樣坐落嚟，探討一個符合法律框架嘅方案。1997年7月1日，香港回歸祖國，洗脫百年恥辱。一國兩制、港人治港、高度自治同各項嘅原則同制度已經係建立起嚟啦。佢哋仲需要逐步完善，尤其是係民主政制，更係一直係循序漸進咁發展。市民熱切期待佢哋能夠投票選特首。我哋面對好多障礙，但係我哋要有無比嘅決心，面對一切艱難，建立一個前所未有嘅民主制度。